本節目由 SF Happy Free 和 Peninsula Healthcare District 贊助播出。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。今日咧就慶祝亞裔傳統月專輯。咁啊，講起亞裔咧，其實亞裔最容易罹患嘅咧，最多人罹患咧，亦都係呢個乙肝。咁啊，Dr. Sola，咁啊喺上一段咧，你就即係講到啦，就即係依家咧2022年就 pass 咗呢個法例咧，就係即係必須咧，就係家庭醫生要提供呢個乙肝嘅檢查。但係有啲民眾咧，其實可能佢都未必話做嘅。咁其實點解咧？因為好多中國人佢唔知道乙肝嘅可以即係嚴重性啊！即係好多人即係唔會 make 個 connection between 乙肝同埋肝癌。但係即係如果你一預防即係唔會感染乙肝咧，如果有乙肝有即係服用嗰啲抗病毒藥物咧，根本你個機會變成肝癌係好少。哦，即係根本可能唔會咯嚇。係，所以依個病係可以完全可以控制，所以啲人應該唔會死於乙肝。但係如果你講喺中國嚟講咧，乙肝有成咩啊？8000萬人有乙肝。哇！呢個數字真係好高。每年有40萬人死於乙肝，導致嘅肝硬化同肝癌。因為中國到現在啊，都未擴張乙肝治療。咁呢度咧就呢個家庭醫生啊，咁依家因為成為咗法例，係咪即係啲民眾即係家庭醫生都要，即係就算個病人唔知，佢都要同個病人話：喂，你要做嗰個乙肝嘅測試喎。咁係啊，因為我哋而家 Stanford 咧嗰啲clinics 咧，即係自從有呢個法案之後咧，就你次次個病人去睇個醫生咧，嗰個醫生個電腦咧，你睇就會提醒佢同你做即係提供你做一次乙肝檢查。咁如果你冇做咧，嗰個 notice 咧成日喺你個電腦度㗎。哦，所以就逼住你一定要做啦。咁你做，如果你以前做過咧，就唔會有嗰個即係提醒。咁就即係目前咧，就 Stanford 你哋好似有啲數據喎，就自從呢個法例通過咗，係咪真係做乙肝檢查嘅人數高咗好多咧？我哋發覺咧即係呢個做咗呢個電腦嗰度提醒佢醫生做檢查咧，12個月內咧嗰個檢查率咧已經升咗5倍。哦。同埋診斷到嗰啲病人有乙肝咧，都升咗8倍。哦，哇！真係好緊要啊！係啊係。咁其實咧，就如果發現譬如話呢個人係乙肝嘅帶菌者，咁通常啲用依家嗰啲治療係咪好簡單咧？而家啲治療係一粒藥丸一日，即係但係終身性嘅。哦，即係要日日食嘅，但係唔會有副作用。根本係冇副作用。同埋咧，而家最好咧，啲藥物咧係全部 generic 㗎嘛。而家嗰啲驗收公司唔會俾你買嗰啲 brand drug， 因為 brand drug 仲係好貴嘅。咁所以而家又好平，又好有效。雖然乙肝你就唔可以治愈嘅。但係如果你一路繼續食嗰個抗病毒藥咧，根本你唔會變成肝硬化，又唔即係差唔多唔會變成肝癌。咁咧就即係我哋好多時咧就講呢個乙肝咧就係隱形殺手啦。咁係咪原因咧？就係因為其實早期嚟講佢係無病，即係無痛無癢嘅，即係完全唔覺嘅。係因為多數有乙肝嘅嗰啲帶菌者咧冇病徵嘅。哦，即係一啲都冇嘅。同埋有時你去睇醫生咧，去驗你肝功能，肝功能都可以正常嘅。哦，肝功能都係正常。好，我哋多謝晒 Dr. Sola。所以如果
你話哦，肝功能正常，我以前又冇好似肝炎嗰啲病徵，唔會有乙肝嘅，咁咪錯。係，哇！呢個真係好緊要。咁我哋咧就多謝晒 Dr. So。咁啊陣間咧，我哋依家進入另外一段廣告，喺廣告之後咧繼續同大家探討。就雖然咧你可能早期咧檢查出嚟乜嘢事都冇，但唔係代表你唔係乙肝帶菌者喎。我哋一間見。